好，輪到屬虎嘅流年運程啦，空星圍攻嘅逆境求生之術啦。今年你哋嘅命格咧係有六粒嘅唔係咁好嘅星啦，而今年咧流年咧係冇吉星照應住你哋嘅，要靠翻你自己嘅命格啦。咁意味住咧你哋要比較單打獨鬥啦，靠自身嘅力量咧化解重重嘅危機嘅。呢一年咧唔係講求有幾大嘅發展，而係要學識點樣守住陣地，減低呢個損傷嘅。跟住係講到白虎、大煞同埋地煞星啦。白虎咧主開刀、血光、凶災、校服，係一粒比較凶嘅星嚟嘅。咁跟住係大煞啦，大煞係主殺傷力啦，嚴重嘅意外或者疾病。地煞咧亦都係主一啲地勢之險啊，例如意外嘅跌親啊、地陷啊等等嘅。咁我哋要主動檢查身體啊，尤其係留意血液啦、隱疾啦，可以透過洗牙啦、捐血啦，應驗呢個血光之災嘅。嚴格遵守交通嘅規則，避免參與高危嘅活動，好似爬山啊、潛水咁樣都唔係太適宜嘅。注意工作環境嘅安全啦，特別係地盤、機器操作等等嘅行業。今年出街咧最好打醒12個精神啦，當你自己咧好似喺度掃雷咁啊，連行出馬路咧睇手機都唔係咁好啊，因為空星咧係等緊你啊，中頭獎啊！跟住有一組小人攻擊嘅星咧，係指背同埋飛廉嘅。咁指背星咧係主誹謗啦，喺背後係講你閒話啦。無論你做啲乜嘢咧，都係容易惹人閒言閒語嘅。咁飛廉星咧，亦都係主孤黑啦，同埋黑害啦，容易招惹孤僻小人，暗中咧係作怪嘅。咁你可以減少發布個人嘅動態喺社交媒體，避免私事咧成為咧人哋嘅話柄啦。被人誤解、中傷嘅時候咧，切記要即時反擊啊，否則咧只會越描越黑嘅啫。咁同時咧，一啲好嘅提議咧，你就信三成好啦，要保持獨立嘅思考啊。第三組就係一啲壓力嘅打擊組合，紅星同埋非廉星嘅。天紅咧係主受人欺壓啦，你嘅威權咧係發揮唔到嘅，感覺咧處處咧都係有人掣肘啦，有志難伸嘅。咁非廉咧係孤黑嘅特性啦，會令你感覺孤獨無援咧，冇人明白自己咁樣嘅。今年咧唔係太適宜搶出頭啦，將目標設定為順利過渡咧，就唔係建功立業嘅。咁俾上司咧係責怪嘅時候咧，學習咧暫時嘅忍讓啊，透過運動啊去出外咧同啲朋友傾下偈啊，或者係去寫低一啲日記咧，都能夠咧宣泄壓力嘅，唔好將負面嘅情緒咧收埋咁樣喎。屬虎今年終極嘅法則係以守為攻，以忍化。咁唔好急於立功啦，避免咧去刻意去轉工、創業或者重大嘅變動，專心做好手頭嘅工作，遠離權力嘅鬥爭，縮細呢個社交圈子，係同一啲自己信任嘅親友來往，對陌生人咧保持呢個戒心，尤其係咧啱啱識嘅就非常之熱情嘅人啦。身體係最大嘅本錢啦，定期嘅運動、充足嘅睡眠，咁唔舒服嘅咧立即咧係睇醫生，千祈就唔好拖啦。咁亦都接受咧今年係修練嘅年份啊，唔係咧收成嘅年份。好似一隻聰明嘅老虎咁咧，知道環境惡劣嘅時候咧，就會匿埋休養生息嘅，保住條命仔先係大贏家。記住運氣差嘅時候咧，就要明哲保身啦，咁你先有翻盤嘅機會嘅。咁屬虎嘅人咧，記住咧，今年咧個病位咧就喺西北位，你一定要搞掂佢啦。咁另外咧，大災位咧就喺南邊嘅，咁都要小心咧，係化解咗佢啦。咁是非位咧就喺西面嘅，咁大家要留意咧，搞好呢幾個位嘅風水咧，係可以趨吉避凶啦。大家如果有啲咩唔明白嘅話咧，隨時嚟揾我啦，去幫大家咧開啟呢個寓意輪，係幫助大家咧事業更加順利嘅。